咁相信大家即係喺而家呢一個季節啦，咁其實應該都唔少嘅身邊朋友啊，或者話有啲病人啊，都有呢個嘅咳嗽啊，或者話有啲氣管嘅敏感嘅問題啊。特別而家即係比較流感誒比較旺盛啲嘅時候，咁亦都啱啱可能過完新年，大家嘅飲食比較豐富啲，咁啊個脾胃啊即係食多咗，而令到個脾胃嘅功能減弱咗嘅時候咧，咁好多時我哋嘅咳喘嘅問題，亦都會出現得比較犀利啲嘅。同埋而家我哋嘅季節啦，即係香港始終都係一個濕熱嘅地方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都係喺冬天，咁不斷喺個氣候嘅轉變，亦都係一個寒冷，跟住又去到潮濕嘅季節嘅時候咧，咁就不斷會產生一個令到我哋身體嘅情況咧，會有啲問題嘅。咁所以一啲嘅免疫力啊，或者話休息得唔係好夠嘅時候咧，咁大家就會出現一啲唔同類型嘅症狀，可能係啲咳嗽啊，或者話哮喘啊，或者話一啲鼻涕啊，呢啲都會經常性發生嘅，係啦。咁我哋之後落嚟咧就會介紹一下咳喘啦，或者話我哋中醫喺平時嘅點樣可以用一啲穴位去幫助大家去預防啊，或者治療呢個咳喘嘅一啲問題嘅。好，咁首先我哋嚟到咳喘啦，咁大家都會即係從呢兩個字上邊啦，咁你都會見到由咳嗽同埋有哮喘呢兩個字組成嘅。咁其實咳喘呢個疾病咧，喺我哋佢基本上都係有咳嗽呢個問題喺度啦。咁當我哋嘅疾病越嚟越嚴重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產生有少少類似哮喘嘅一啲問題，即係會有少少呼吸會比較急躁啲啊，會有啲痰啊，啲痰會比較難咳出嚟呢啲情況。咁甚至比較嚴重啲嘅時候，可能話有啲人係要會用一啲支氣管擴張劑，會去幫助佢呼吸，等佢舒服啲嘅情況。咁我哋講呢個咳嗽或者咳喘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都可以認識一下我哋點解會有咳呢個情況嘅，係啦。當我哋呼吸嘅時候啦，咁我哋嘅空氣咧就會透過我哋嘅鼻呢度，咁啊落到我哋嘅支氣管啦，或者話落到去啲微細嘅支氣管嗰度，咁去到我哋嘅肺泡嗰度做一個氣體交換嘅。咁喺我哋正常嘅人體啦，咁其實啲氣啲空氣啦流入去我哋氣管嘅時候啦，咁佢其實係唔會有任何嘅阻滯嘅。即係意思就話唔會有啲痰啊，或者話有啲分泌物嘅阻滯，會導致我哋咳啊，或者話係一啲氣管敏感收縮嘅一啲情況。咁但係當我哋受到一啲嘅異物啦，或者有啲刺激嘅空氣啦，即係可能係一啲冷熱嘅轉變啊，或者話係一啲辛辣嘅味道啊，一啲可能話化學物品嘅清潔劑嘅味道啊。咁呢啲嘅味道或者話空氣嘅轉變咧，咁佢就會開始影響到我哋氣管或者話肺部嘅一啲嘅細胞啦，咁啊導致我哋嘅腦部咧就會出現一啲咳嗽嘅一啲信號，咁跟住就會產生咳嗽呢個情況出嚟㗎啦。咁呢個就係基本嘅，即係我哋呼吸或者話咳嗽嘅一個機制啦，係啦。咁其實咳嗽佢或者話或者話我哋會咳啲痰出嚟，其實佢都係一個保護嘅機制嚟嘅。咁佢都係希望透過我哋嘅身體嘅用力咁咳出嚟嘅時候咧，將一啲痰啊或者係一啲我哋中醫講嘅外邪啊或者係致病理產物咧，係可以透過我哋嘅氣管咧吸翻出嚟，咁就唔會話導致我哋嗰個細菌啊或者係一啲病理產物咧就會越積越多或者話越積越入呢個嘅情況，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嗰個病情咯可以快啲可以好翻咁樣嘅。
咁其實咳喘其實佢嘅情況咧就唔係話完全等於哮喘嘅。不過如果我哋咳嗽醫治得冇咁及時，咁或者話即係嗰個病人冇乜去戒口或者話去休息得足夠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變得嚴重啲。咁佢可能就會變咗做一啲咳喘嘅問題啦。咁如果再嚴重落去嘅時候咧，咁就會變咗做哮喘呢個情況嘅。咁喺我哋世界衛生組織嘅統計啦，其實全球咧係有即係差不多2.6億嘅人士咧係受呢個哮喘嘅影響嘅。咁香港咧就大概有40萬嘅患者咧，又會有哮喘呢個疾病。咁其實即係證明話俾大家知，呢個咳喘又好，或者話哮喘都好，咁佢其實呢個都會好影響到我哋香港人嘅一個問題。因為始終每一年都會有大概70至80個人呢係同呢個哮喘嘅問題呢係而病發而過身嘅。咁所以我哋都要好好去認識一下我哋嘅咳嗽或者係咳喘呢個問題，係啦。咁當然啦，如果我哋可以即係去改善我哋嘅體質，或者話即係如果話始終我哋香港人嘅生活係比較繁忙啲，咁如果可以做翻一啲運動休息足夠啲嘅時候，咁當然我哋嘅體質就會越嚟越好嘅，就會改善啲，或者話我哋嘅疾病就唔會話會去得咁嚴重。咁啲病人其實都好多時都會形容翻，即係咳嗽，其實大家都試過嘅。咁可能話會咳幾下就停一停，或者話咳啲痰出嚟，咳咗一嚿痰出嚟，咁又會舒服啲。咁但係如果去到咳喘呢個問題咧嘅時候咧，咁可能啲病人亦都會講就話，佢會形容話咳到條氣好緊或者話好似扯蝦咁樣嘅時候，或者話咳到好似透唔到氣咁樣。咁佢其實我哋都係因為有啲原因而咳嘅，係啦。咁啊，大多數啦都係因為一啲嘅外邪啦，我哋講中醫嘅外邪啦，可能話係啲外感，可能風寒或者話啲風熱嘅一啲嘅情況啦，或者係天氣比較乾燥啲嘅時候啦，咁佢其實都可以導致呢個咳喘嘅問題。咁當然啦，有時亦都會因為塵埃啦、動物嘅毛髮啦，或者話一啲空氣中嘅一啲嘅過敏原嘅一啲懸浮粒子啦，或者話係天生嘅一個基因嘅問題啦，都有機會會出現呢個問題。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嘅位置啦。我哋正常嘅氣管咧，咁佢其實係一個處於一個放鬆嘅狀態嘅。咁我哋嘅氣管就唔會話有任何嘅發炎或者係有收縮嘅一啲情況。咁空氣咧就可以好順利咁樣去透過個氣管，由我哋嘅鼻孔去到氣管，跟住落到肺，咁啊進行一個氣體交換嘅一個過程。咁但係當我哋有一啲嘅過敏源，而導致我哋去咳嗽、咳喘或者甚至哮喘嘅時候，咁我哋嗰個氣管咧就會慢慢產生一個轉變，咁亦都會令到我哋氣管咧就會收窄啦。咁當然啦，喺呢個收集嘅時候啦，亦都會有啲分泌物啦。咁呢啲分泌物就係我哋嘅痰或者話啲鼻涕嗰啲咧，就會黐住喺度，咁就導致我哋嗰個氣體交換嘅過程咧就冇咁順利，或者話我哋嘅氣管就會收窄咗，咁會我哋呼吸嘅時候，咁啲痰分泌物咁樣上下咁喐下喐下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我哋個人咧就會想咳，或者話想打乞嗤流擤啲鼻涕出嚟嘅。咁喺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咁我哋去認識呢個咳喘呢個問題啦。其實佢最常見嘅症狀咧，都係同我哋咳嗽或者話哮喘嘅症狀咧，都比較相似嘅。咁大體上面啦，都會有咳嗽啦，呼吸會比較急促啲啦，或者話痰係比較多啲嘅。咁呢啲都係啲比較常見嘅症狀。
咁所以有好多時有啲病人啦，其實佢哋都未必話會識得分幾時係咳嗽，或者話係咳喘，或者話甚至係哮喘呢個問題。咁如果話可能話有啲人呼吸比較急促啲、嚴重啲，或者話真係覺得唞唔到氣嘅時候，可能去西醫嗰邊佢做下診斷，咁佢哋就會知道自己係可能係哮喘病發咁樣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基本上大體上面嘅症狀，如果係一啲比較輕微啲嘅哮喘嘅時候，咁佢其實都係啲病人咧都未必會識得分辨嘅。咁講到我哋咳嗽或者哮喘呢個問題啦，咁我哋中醫就會覺得有聲有痰嘅時候咧，咁啊先為之咳嗽嘅，係啦。咁有聲有痰嘅意思係啲咩咧？咁我哋咳個時候，咳一下出嚟嘅時候，就點都會有啲聲嘅。咁同埋，如果我哋覺得喉嚨有啲分泌物想咳出嚟，而真係咳到有啲痰出嚟嘅時候咧，咁就為之一個咳嗽。咁我哋喺中醫嘅診斷上面啦，咁其實我哋都好依靠住病人嘅描述，佢究竟佢嘅咳嘅聲，或者話佢嘅痰個形狀啊、顏色啊呢啲去幫助中醫師去做一個診斷嘅。咁談呢一個方面咧，我哋一陣間遲少少咧都會去再詳細講多少少嘅。咁我哋點解會有呢個呼吸類型嘅問題咧？咁其實我哋最主要都係因為我哋嘅肺氣唔能夠即係肺氣佢會上逆啦，咁啊導致我哋嘅咳嗽。因為始終我哋肺吸氣入去嘅時候，係希望透過個鼻孔落到去個氣管，落到去個支氣管，而有一個呼吸作用。咁但係如果佢調翻轉啲氣向上衝翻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形成一個咳嗽或者係打黐呢一類型嘅情況。係啦，咁因為始終肺我哋中醫就叫做華蓋啦，咁佢係屬於同我哋個呼吸係有關係嘅。咁佢同我哋嘅鼻係叫我哋就會形容仲開竅於鼻啦。咁意思即係話我哋都係透過鼻去呼吸，去將一啲我哋出邊嘅空氣輸入去我哋嘅身體入邊，去做一啲嘅轉翻做一啲清氣咁嘅。咁而哮喘呢個問題啦，咁哮喘我哋就會講就話呼吸可能會有啲聲，或者話有啲病人會覺得喉嚨好似有一路呼吸嘅時候會有啲喘鳴嘅聲，甚至係佢唞氣唞唔到氣，瞓唔到喺度，要好似揾啲枕頭啊或者係被啊晾住喺個背脊度咧，咁佢先會覺得舒服啲，攣住個人會覺得舒服啲嘅，係啦。咁大體上面啦，我哋呢三個疾病啦個症狀啦，其實都會比較似少少嘅。好，咁頭先講到痰呢一個方面啦，咁其實痰係我哋一個叫做分泌出嚟嘅一個物質嚟嘅。咁如果佢可以透過我哋嘅呼吸啦、咳嗽啦，吸翻出去體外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保持我哋嘅呼吸道嘅一個清潔啦，同埋通暢嘅。咁所以有好多時，我哋醫師其實都會同啲病人講到，如果話佢個病人係會有啲痰嘅話，我哋都會同佢講話，我哋都希望啲病人自己可以吸翻啲痰出嚟啦，用一啲化痰嘅藥物，咁啊令到啲痰可以稀釋少少，咁啊容易啲咳出嚟，或者話可能話佢可以透過大小二便啦，或者話自己身體嘅吸收啊，令到啲痰咧可以分解咗嘅，係啦。咁就唔會話令到個病人咳得咁辛苦。咁簡單嚟講啦，咁我哋嘅痰其實就可以分開做四類型嘅，即係四大類。咁啊，圍繞住寒痰啦、熱痰啦、燥痰同埋濕痰嘅。咁我相信大家都試過有咳嗽啦，或者話會有啲痰嘅一啲產生啦。咁大家亦都可以諗一，即係喺我未講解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諗一諗，你自己有冇試過咳啲痰出嚟係比較透明啲，有啲泡泡
或者話有啲痰係比較黃啲，比較一餅嘢一嚿嘢嘅一啲痰，甚至係你會覺得，誒，你咳極都唔會覺得有啲痰喺度嘅，呢啲情況，咁呢啲唔同嘅表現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對中醫師去做一個診斷嘅時候咧，係好有幫助嘅。咁所以大家下次去睇中醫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哋可以留意多少少呢一類型嘅症狀或者係各個分別。咁如果話大家唔係好識得形容嘅時候咧，咁其實而家都好方便嘅，即係大家都可以用個電話去影低自己咳出嚟嘅痰嘅一個相片，咁跟住再交俾醫師去診斷咧，咁就會非常之方便嘅。咁喺講呢個寒痰嘅時候咧，咁頭先我都有講過話啲痰咧，有一類型嘅痰咧係比較清稀啲，或者話有啲泡泡，偏向透明啊，或者係白色呢啲情況嘅。咁呢一個痰嘅質地啦，我哋就會界定佢為一個寒痰嘅。咁多數呢一類型嘅寒痰咧，個病人咧，多數都會伴隨住一啲個人會比較怕凍啲啊，會覺得肚會脹啲啊，大便可能會比較屙水啲啊，我哋叫做便溏啦，或者話身體係比較面色白啲或者係腫啲嘅情況，係啦。咁呢一類型嘅人士咧，多數都係因為本身個身體係比較陽氣比較虛弱啲。或者話年老體弱啲，即係可能話曾經有重病過，咁跟住又感受咗我哋出邊大自然嘅一啲風寒嘅外邪去侵襲我哋嘅肺部，而導致我哋身體個肺嘅功能咧就開始失常，而令到我哋嘅水液代謝就變咗停滯咗喺我哋身體度啦，咁就變咗做一啲痰嘅。咁呢啲嘅患者啦，大多數啦，都係會喺吹到風或者話係比較低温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咳啦。咁所以可能特別係夜晚啦，佢哋會咳得會比較嚴重啲或者明顯啲，可能會半夜會咳醒咁樣嘅情況。咁好似我哋寒痰嘅時候咧，咁我哋多數如果會用一啲藥物嘅時候，可能會用一啲比較辛溫去風寒啊、溫肺嘅一啲藥物啦。咁例如一啲麻黃桂之類啊，或者乾薑五味子呢一類型嘅藥物，都會比較用得比較多啲嘅。去到熱痰啦，咁多數呢一類型嘅痰嘅質地啦，都係一啲比較黃啲或者綠啲，而個質地就冇頭先寒痰嗰個咁清稀、咁稀、咁水嘅一啲狀態。佢多數都會係一餅嘢或者係一粒嘅，係啦。咁啲病人都可能會描述出嚟話佢會咳得會比較辛苦啲，要咳幾下先會錯到出嚟。咁呢一類型嘅情況啦，多數啲病人都會伴隨住一啲叫做身體發熱啦，即係會有少少發燒，比較會出現一啲喉嚨痛或者話流鼻涕都會比較黃啲、結啲嘅一啲情況，係啦。咁呢一類型咧，多數都係因為可能話食嘢食得熱氣嘢多，或者話因為風寒。耐啦，咁變咗做一啲熱症而出現嘅一啲肺熱嘅一啲情況。咁因為熱象，我哋都多數都會覺得，即係如果話喺西醫嘅角度作為一啲發炎嘅一啲情況啦，咁我哋嘅熱痰其實同寒痰係互相即係完全係兩個方面嘅，咁所以都幾容易分辨究竟係屬於一個清稀嘅透明嘅痰啦，定係一個黃黃綠綠一結塌塌嘅痰嘅。咁喺治療熱痰嘅情況啦，我哋多數都會用一啲清熱化痰嘅藥物。咁例如一啲好似桑葉啦，或者話瓜蔞，或者話一啲魚腥草，其實都係一啲比較常見嘅藥物，都會用到嘅。燥痰就係一個咳嗽會咳出嚟嘅時候咧，啲痰係比較難咳出嚟啲，或者話係比較少
嘅情況，多數都會你會覺得誒你咳嘅時候會有啲痰聲，但係就會比較難咳出嚟，或者話咳極都咳唔出嚟呢啲情況。咁呢一類型嘅病人多數咧都會有啲呼吸唔係咁暢通嘅，因為啲痰喺度撩下撩下，咁就會令到你個咳嗽或者話呼吸咧冇咁暢順。咁可能個喉嚨會有少少痕痕地啦，把聲會有啲沙啦，同埋個鼻個鼻涕就會少啲咁嘅。咁但係因為始終佢係燥痰啦，咁所以佢個咳嗽咧就多數會比較難好啲，可能會去到個零兩個禮拜或者3個禮拜先好返都唔出奇。咁呢一類型嘅人，多數咧就係因為受到一個我哋叫做風燥嘅一個外邪啦，去侵襲我哋嘅肺部，或者話佢本身屬於一啲肺陰虛嘅一啲人士，咁導致個肺部咧比較乾燥啲，冇咁多水分去濡養佢個肺部，咁而出現一啲咳嗽嘅一啲情況。咁呢一類型嘅時候，我哋中醫師就會用一啲比較潤燥或者話生津，希望透過加啲水入去佢個身體入邊，令到佢個肺部嘅水分可以多返啲，而改善佢嗰個咳嗽嘅一啲問題。多數就會用一啲北沙參、麥冬或者話係其他杏仁枇杷葉呢啲比較疏風為主嘅一啲藥物。另外一種啦，就係叫做濕痰啦。咁濕痰佢多數都係屬於一啲白色嘅，而都係比較多啲。不過佢就冇寒痰咁稀，佢就會結身少少。咁呢一類型嘅人士啦，多數都係佢個脾胃嘅功能係比較差啲嘅，可能係一啲脾胃比較虛弱啲嘅一啲人士。咁所以佢哋嘅腸胃啦，食完嘢之後會比較容易脹啲啦，飲食會比較少啲，然後食完嘢可能會容易有少少胃氣頂住脹住嘅感覺，大便可能會容易會有啲冇咁成形，會有啲稀糖嘅一啲表現嘅。咁我哋用藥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啲陳皮、半夏或者話一啲茯苓黨參呢啲嘅藥物。咁希望透過健脾胃啦，去燥濕，令到啲痰咧去清咗佢，咁令到佢容易啲咳啲痰出嚟，咁令到個咳嗽咧可以減少啲嘅。咁喺頭先嘅講解入邊啦，其實大家都會認識到，咳嗽、咳喘或者話係哮喘都好咯。佢其實三者其實最主要嘅症狀都係咳嗽啦，會有痰啦，同埋會有佢嘅呼吸嘅唔暢順嘅一啲感覺，或者係呼吸急促嘅一啲情況。咁可能會伴隨住一啲發熱惡寒，即係意思即係話佢可能會有啲怕凍或者話發燒嘅一啲情況，甚至如果話有啲人士係咳得比較犀利啲，覺得啲痰係黐住嘅，佢可能會覺得心口會比較翳悶少少嘅，會咳得比較辛苦啲。咁咳喘我哋就其實佢係一個冇咳嗽咁輕微嘅一個症狀啦，呢嘅疾病啦。咁所以佢屬於一個本虛標實嘅一個疾病，因為始終佢係個病情係會比咳嗽耐啲嘅。咁佢係屬於一個叫做長期反覆不愈嘅一個疾病啦。咁而痰，我哋頭先講到痰，佢其實係一個病理產物，佢係會咳出嚟，咁俾我哋見得到嘅。咁喺講我哋嘅咳喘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要認識一下我哋身體上邊三個臟腑啦，咁就係肺啦、脾啦同埋腎臟。因為呢三個臟腑啦，佢其實係對於我哋一個呼吸或者話係一個水濕嘅文化，或者係痰嘅一個分佈，其實都係起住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作用嘅，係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
講就話脾係主運化嘅，去化我哋嘅水濕。咁當我哋嘅脾胃係失常嘅時候咧，咁佢個運化就會變差咗啦。佢個水濕咧就會停滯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咁當水濕越嚟越多、越嚟越耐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形成一個痰，係啦。咁而肺啦就係去主司我哋嘅呼吸嘅。咁一開始我哋都講到肺係幫助我哋呼吸，係透過通過我哋嘅鼻去到氣管落到我哋嘅肺部，去進行一個氣嘅調節咁樣嘅情況。咁當我哋嘅肺部失常或者話即係比較唔健康嘅時候咧，咁佢令到我哋嗰個津液嘅分布咧就會冇咁好啦。咁佢就會導致將個津液咧就會形成一個痰，而顯示喺我哋嘅身體上邊嘅。而腎臟啦，佢就係主司納氣，就係幫助我哋氣體咧可以收納喺我哋身體入邊，咁啊將啲氣咧去輸布我哋嘅身體其他部分啦，咁令到我哋身體有能量啊，或者話可以有活動嘅時候，咁呢三個臟腑啦，其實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喺治療嘅上邊啦，或者係大家喺預防咳嗽或者係其他支氣管氣管嘅問題，係起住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嘅。咁不過即係講到肺脾腎呢三個臟腑啦，咁其實香港其實都有唔少人咧係中意比較飲凍嘢啊，或者話食一啲凍嘅食物啊。咁佢其實凍嘢都係透過食物嘅時候咧，其實都係透過我哋嘅嘴啦，咁食道啦，經過我哋嘅肺部、心臟落到我哋嘅胃部咧，做一個消化嘅。咁但係我哋人類係一個恒溫嘅動物，咁所以一啲凍嘢經過我哋嘅食道啦，經過我哋嘅肺部或者心臟落到我哋胃部嘅時候咧，咁喺我哋經過呢個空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身體係要調節嘅。所以呢一個你唔好，大家唔好睇小呢個細細嘅溫度嘅改變。其實呢啲細細嘅溫度嘅改變嘅時候咧，其實你身體就要付出好多嘅能量啦，去將我哋嘅凍嘅食物啦，或者係飲品去升溫，咁落到我哋嘅胃部咧，就可以方便個身體去吸收或者話消化嘅。咁所以就係大家咧就要盡量去減少翻食一啲生冷嘅食物啦。或者話飲用一啲凍嘅飲品嘅。我哋咳喘，其實最主要咧係因為四個問題啦，去導致嘅。咁就係外邪引動痰飲啦，陰虛痰濕來成啦，陽虛水泛靈肺啦，同埋肺腎氣陰兩虧嘅，係啦。咁我哋陣間會慢慢講一講呢個症型啦，係啦。咁喺外邪引動痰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痰飲咧，其實都係多數屬於一啲陰邪，因為佢始終都係啲水分本身佢都係屬於一啲比較涼啲嘅，或者話冇乜溫度嘅一啲物質嚟嘅。咁當我哋嘅身體去感受到一啲風寒啦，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天氣比較涼啲，有時又會落下雨，跟住又會凍濕凍啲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好容易引動到我哋身體嘅一啲陰寒嘅飲飲邪嘅，特別係如果我哋平時係身體嘅陽氣係比較弱啲。或者話係飲食係比較多一啲生冷嘅食物或者飲品嘅時候咧，咁就會更加容易出現呢一個情況，咁導致我哋嘅痰飲咧就會開始越嚟越多，跟住咧就會阻住我哋嘅氣管啦，咁令到我哋嘅肺氣上逆就會開始有啲咳嘅一啲情況。咁大家其實都可以認識一下咩叫做風寒啦，或者話風熱嘅。
咁喺風寒嘅一啲症狀啦，其實大體上面都係會屬於一啲喉嚨痕啦，啲痰係比較白啲，流鼻水啦，會比較清稀少少嘅，同埋佢會比較怕凍啲嘅。咁而風熱呢個情況咧，其實佢就會比較偏向喉嚨係比較乾，會比較痛啲嘅。咁可能會有發燒嘅情況啦，或者話鼻涕啲痰咧就係比較黃啲，比較結身少少嘅。咁喺呢兩個情況咧，其實大家就會比較容易啲對比到，自己係屬於個疾病係屬於一啲風寒啦，或者係一啲風熱嘅一啲情況，係啦。咁但係佢哋嘅轉變都有機會嘅，即係如果話可能話你本身係一個風寒嘅症狀啦。可能話你食咗一啲比較煎炸辣嘅嘢，其實都可以令到我哋風寒咧轉變咗做一個風熱嘅症狀嘅。咁喺呢一個外邪引動痰飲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更加着重喺用一啲化飲啦，散外邪嘅一個治療嘅方法。咁會比較用到一個中藥嘅方劑，就係小青龍湯啦。咁佢就會偏向用一啲比較溫肺少少嘅發散少少嘅中藥，例如麻黃桂枝乾薑等等。之後第二個症型啦，咁就係叫做陰虛濕痰內盛。咁呢一個情況咧，我哋嘅肺係主司呼吸嘅，係直接係將我哋嘅空氣咧係吸入去我哋身體入邊。而腎臟啦，佢係我哋去收納，幫助我哋身體咧去收納個氣落去我哋嘅身體入邊。咁所以呢兩個臟腑啦，其實都係好喺氣嘅吸收或者係收納嘅過程入邊咧，佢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喺入邊。咁如果我哋嘅肺係比較陰虛少少嘅，個人係比較有少少陰虛火旺嘅時候咧，咁佢日子耐咗嘅時候，咁佢就唔可以比較幫助水分嘅生成出嚟，或者話我哋嘅肺陰虛嘅時候，佢個肺個腎陰虛嘅時候，佢個腎水咧唔可以濡養翻我哋嘅肺部。咁導致呢個我哋講嘅清濁嘅氣體嘅交換咧，就冇咁順利，因為清氣咧就係我哋吸入去嘅，濁氣咧就係我哋呼翻出嚟嘅。咁喺我哋身體嘅肺部咧，去進行一個清濁嘅氣體交換嘅時候咧，咁如果冇咁順暢嘅時候，佢就會產生一個混亂咗，而導致氣嘅上逆，咁就會咳翻出嚟嘅。咁喺呢一個症型入邊啦，咁我哋多數都會用到一啲比較滋養我哋嘅肺部或者腎臟嘅一啲嘅誒中藥啦，同埋會用一啲化痰濕嘅一啲中藥嘅。咁多數咧就會用到一啲健脾胃少少嘅，咁就係一啲六君子湯啦。例如一啲半夏陳皮或者話茯苓呢類型嘅中藥，咁佢就係一個比較健脾胃化濕嘅一個中藥嚟嘅。咁而第三個症型啦，就係屬於陽虛水泛靈肺嘅。咁多數呢一類型嘅病人啦，咁佢哋嘅身體咧，其實都會有咳嗽啦，或者咳喘嘅一啲情況。咁因為佢哋有陽虛嘅一啲表現啦，咁所以佢哋嘅身體嘅怕凍嘅情況就會出現啦。因為佢哋嘅陽氣唔夠，咁身體就會有一啲浮腫嘅一啲表現。因為佢哋嗰個陽氣唔可以將我哋嘅身體嘅多餘嘅水分咧，就去蒸發或者話輸布去其他身體例如大小二便去出翻嚟嘅。咁所以佢哋多數都會有少少怕凍或者話身體係會有少少浮腫嘅一啲情況。
咁好似我哋頭先講過啦，脾臟係主運化嘅。咁佢哋係主之，即係將啲水分啊，或者係營養啊，去運化吸收，去輸布去其他嘅臟腑咁嘅情況。而肺部啦，就係幫助我哋嘅水道咧係通調嘅，咁啊將啲水分咧係去輸布去其他嘅臟腑啦。咁腎臟啦就係主水嘅，咁啊將啲水咧可以去透過大小二便啦，去排出我哋嘅身體出邊。咁當我哋呢三個臟腑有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咁就會導致痰濕嘅產生，係啦。咁喺呢一個陽虛水泛靈肺嘅症狀入邊啦，咁我哋就會偏向用一啲比較溫陽化氣利水嘅一啲藥物，咁多數都可能會用到一啲真武湯啦，一啲真武湯嘅方劑啦。咁個藥物多數都係一啲附子啊、生薑啊、茯苓或者係白術呢啲嘅藥物嘅，咁啊幫助我哋嘅肺部啊、肺脾腎呢一三方面咧，去個陽氣可以升翻上嚟，咁啊令到佢個能量值可以提升翻，咁啊幫助個水分嘅蒸發或者係輸布咧，可以加強翻嘅。咁第四個啦，就係屬於一個肺腎氣陰兩虛嘅，係啦。咁多數呢一類型嘅症狀嘅病人啦，佢哋多數都係身體係比較虛弱啲，而都係屬於一啲比較容易出汗，或者話係啱啱感冒完。不過就感冒完就佢個病情拖得好耐，又感受到一啲嘅外邪，咁啊導致肺同埋個腎臟啦傷咗，或者話之前講嘅痰熱啦水濕內停嘅因素導致個肺氣個肺陰不足，而產生呢個咳喘嘅問題。啊，呢一類型嘅人士啦，因為佢出現一個肺腎嘅氣陰兩虛啦，咁所以佢哋多數會有啲比較一啲嘅症狀咧，就係啲氣短啦，意思即係話條氣好似唔係好夠用，會行兩下就會喘下，行兩下就會好似唔夠氣咁，要停一停咁樣。或者話出現一啲腎虛嘅一啲表現，例如腰膝酸軟嘅一啲情況。係啦，咁呢一類型嘅症狀嘅人士啦，咁我哋中醫就會用一啲補肺氣、滋養神陰嘅中藥。咁大家可能會比較熟悉嘅六味地黃丸呢一類型嘅中藥咧，就會比較用得多啲，甚至用一啲人參或者話黨參類型嘅中藥咧，都係適合嘅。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介紹一下幾個穴位，咁等大家喺咳嗽或者話自己有啲呼吸道問題嘅時候咧，咁大家都可以去按壓嘅。咁呢一類型嘅穴位咧，都係一啲比較安全比較容易操作嘅穴位。咁所以基本上大家就算冇咳嗽或者係冇氣管敏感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去按壓嘅。咁一般我哋都會建議啦，一次可能話撳5秒鐘，咁一日可以撳每次可以撳大概30秒，重複撳五秒鐘、5秒鐘咁去撳一下、兩下、三下咁樣，咁大概5至6下到，咁就去做一個保健或者係治療嘅作用嘅，係啦。咁第一個穴位啦，咁我哋就係一個列缺啦，係啦。咁大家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手部嘅，係啦，佢就係我哋嘅手部，係睇下先，咦咦，係咁樣，係手部係啦，唔緊要。咁喺我哋嘅手部啦，咁佢就係一個喺我哋嘅手腕嘅橈骨嘅徑突嘅上方嘅。
咁基本上就係喺我哋嘅手腕嘅橫紋上面1.5寸啦。咁簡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用我哋兩個虎口對住叉住，咁跟住我哋嘅食指咧就可以撳落去我哋嗰個手嘅橈骨嗰度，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即係當我哋食指撳落去嘅時候咧，咁佢呢個位置手指尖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嗰個列缺嘅穴位啦。咁列缺咧，其實我哋中醫有句有句術語嘅，就係話我哋頭項可以尋列缺，意思即係話我哋頭部或者頸部嘅問題咧，就可以揾呢個列缺呢個穴位咧去幫助。咁所以喺我哋頭部、頸部可能話頸痛啊，或者話大家氣氣喘、喉嚨痛，甚至係咳嗽咧，其實都可以用列缺呢個穴位嘅。第二個穴位咧就係太淵，係啦，太淵咧就係喺我哋嘅腕、手腕呢個位置，係啦，手腕嘅位置，咁就係喺我哋大拇指啦，手腕手腕呢個位置，係啦，係近啲先，係，咁大拇指喺呢度啦。咁跟住咧，就係喺我哋個大拇指同埋腕橫紋嗰度，即係腕橫紋嘅意思，即係我哋手腕屈住呢個腕橫紋呢個位置，係啦。咁就係喺我哋嘅橈動脈嘅橈側嘅位置。橈動脈咧就係我哋平時即係可能話去睇中醫嘅時候把脈嘅嗰個位置啦。咁嗰個就係橈動脈嘅，咁就喺橈動脈嘅出邊少少嘅地方，係啦。咁佢就係屬於一啲太淵咧，係屬於一啲補肺啦，可以幫助我哋咳嗽啊，改善我哋氣喘嘅一個位置嚟嘅。跟住第三個穴位啦，就係豐隆穴。咁豐隆穴咧就係喺我哋嘅小腿嘅。咁喺我哋嘅小腿嘅上面啦，咁我哋嘅定位咧就係喺我哋嘅外側嘅腳眼。內側嘅腳眼，同埋喺我哋嘅膝頭哥嘅膝眼、外膝眼嘅連線，將我哋兩個點咧連成一條直線嘅中間點，就係喺我哋嘅豐隆穴啦。咁基本上咧，豐隆穴咧就係一個幫助改善我哋痰多或者話化濕，或者話有啲人士覺得自己有啲水腫嘅。甚至係大便係可能話有少少便秘嘅，咁佢哋都可以按壓呢個豐隆嘅穴位。第四個穴位咧就係足三里穴，咁足三里穴咧就係喺我哋嘅膝眼、外膝眼啦，都係喺我哋嘅外膝眼下3寸。咁3寸咧就係我哋嘅4個手指嘅環指，係啦，每個人嘅4個手指，每個人嘅3寸咧都係唔同嘅。係，咁所以就係喺我哋嘅膝眼啦，跟住放4隻手指喺度，咁跟住下邊呢個穴位就係我哋嘅足三里穴。咁基本上佢就係喺我哋嘅小腿個脛骨嘅外一環指嘅，係啦，即係可能話呢度有條脛骨喺度，咁呢度就係一個手指位，咁跟住放4隻手指落去3寸，咁就係我哋嘅足三里穴。咁足三里穴就大家會比較熟悉啲啦。咁佢就係一個調理嘅大穴嚟嘅。咁佢最主要就係一啲健脾化濕嘅一啲作用喺入邊。咁第五個穴位啦，就係我哋嘅太溪穴。太溪穴咧就係喺我哋嘅喺我哋嘅腳眼嘅。咁佢就係喺內側，係啦，內側嘅嘅腳眼，同埋喺我哋嗰個阿基里斯筋腱嘅中間點，係啦，個凹陷處。咁所以呢個穴位咧，其實大家都會比較容易啲操作嘅。咁呢個太溪呢個穴位啦。咁佢就係屬於一啲補腎嘅，咁除咗話可以咳嗽、改善咳嗽之外咧，咁佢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耳鳴嘅一啲情況，係啦。咁跟住第六個穴位啦，就係氣海穴。咁氣海穴你一聽個穴
位嘅名稱咧就係補氣嘅，係啦，就係氣嘅海，咁所以係可以幫助補氣嘅。咁氣海穴咧就位於我哋嘅肚臍下1.5寸啦。咁肚臍就係我哋嘅神闕穴。咁神闕穴嘅1.5寸，咁頭先我哋講就話4隻手指就係4個手指嘅環咧，就係3寸。咁大家就可以拎住呢個3寸放喺我哋嘅神闕穴下邊。咁3寸，跟住大家咧就減一半，係啦，咁啊1.5寸啦。係啦，咁個1.5寸咧就係氣海穴，咁氣海就係頭先講啦，就係可以幫助我哋補腎補氣嘅。咁所以如果係屬於一啲比較氣虛啲，或者係身體可能話有少少腰膝酸軟嘅，咁就可以用氣海穴位呢個穴位啦。好，咁。去到最後啦，咁我哋今日最主要就係要講翻少少調節啦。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喺認識咳喘呢個疾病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做翻一啲簡單嘅運動啦。咁啊，因為身體嘅免疫力咧，其實都係透過運動啦同埋休息而產生嘅。咁所以如果話大家飲食盡量就食得清淡啲啊，凍嘢就盡量飲少啲，食少啲，因為始終飲食凍嘢都係一個傷肺、傷脾、傷腎嘅一個物質嚟嘅。咁另外，我哋就希望適當嘅休息啦。咁可能話大家始終做嘢會比較忙碌啲或者攰啲，咁但係都唔可以忽略我哋休息嘅時間，因為休息嘅時間其實都係可以令到我哋恢復翻我哋充足嘅體力嘅情況。咁因為一般嘅普通感冒，其實我哋大家可能都會知道，一般嘅感冒其實大概1個禮拜到，你都會好翻或者話改善咗嘅。咁但係如果話嚴重啲嘅時候，大家又冇充足嘅休息，或者話冇平時冇做開運動嘅，咁可能個疾病就會拖得耐啲。咁所以就盡量去做一個叫做勞逸結合嘅一個過程。咁同埋喺我哋中醫啦，其實都會普遍都會講就話，喺傷風感冒嘅時候，或者話係一個有痰嘅時候，就會建議大家去戒口啦。咁大家我哋就會普遍咧，就會建議大家食少啲橙啦、提子啦、香蕉呢一類型嘅食物，因為始終呢3個食物咧就會比較容易惹痰啦。咁就會令到大家咳起上嚟會比較辛苦啲嘅。咁而雞啦呢一類型嘅產品啦，咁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喺傷風感冒或者咳嗽嘅時候，究竟可唔可以食雞咧？咁雞始終係一個溫補嘅食材啦。咁但係有一類型嘅講法就係話雞肉或者話佢嘅雞翼啦，佢係屬於一啲比較風動嘅一啲物質嚟嘅。咁所以佢係會比較容易引起一啲咳嗽嘅一啲情況。咁如果話你係屬於一啲叫做風寒嘅咳嗽嘅時候咧，咁就建議食少啲啦。咁同埋始終雞肉呢一類型嘅食物咧，個蛋白質都係比較豐富啲嘅。咁如果話係一個比較已經病緊嘅一個狀態之下咧，咁我哋身體其實要再去消化呢啲高蛋白質嘅食物，其實我哋身體係要用好多額外嘅能量去消化佢。咁所以就話喺我哋病緊嘅時候咧，咁就盡量少啲吸收高蛋白質嘅食物，係啦。咁呢一類型嘅橙啦、提子啦、香蕉啦，甚至雞肉啦，咁都可以盡量避免啲嘅，係啦。咁今日嘅講座啦，咁嘅內容咧就係分享就係咁多啦。咁就大家可以如果有少少時間，大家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喺個留言嗰度咧，咁就可以打出嚟嘅，係啦。
咁就頭先有個朋友仔啦，有個聽眾咁就講話就問每個穴位咧就可以撳幾多，每次可以撳幾多，或者話撳幾耐咁樣，係啦。咁其實每一個穴位啦，其實都可以每次咧撳，當呢個係個穴位啦，呢個係合谷穴，咁冇喺，因為冇喺呢個，咁當我哋要撳一個穴位，咁我哋可以用我哋嘅食指或者係大拇指，大家方便就得噶啦。咁撳落去我哋穴位上邊，咁啊撳落去，係啦，撳實，按住撳落去，咁啊 hold 住5秒鐘，hold 住1、2、3、4、5，咁跟住彈翻上嚟，再撳1、2、3、4、5，咁可以重複呢一個動作咧就5次，咁即係話5乘5乘5乘5咁樣，咁啊或者話撳到你覺得有少少酸麻脹嘅感覺咧都 OK 嘅，係啦。咁每次就可以重複咁樣去做啦。咁大家如果有時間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將頭先講嘅6個穴位啦，都每一次咧都可以重複做一次，係啦。咁就因為笑都會咳嘅時候咧，咁佢其實都係屬於一啲氣管比較敏感啲，或者話因為笑嘅時候，我哋個氣其實個速度咧都會噴得比較大啲嘅，係啦。咁所以佢嗰個咳嗽啦，其實都係屬於一啲比較氣虛型嘅一啲表現，或者話係一啲風寒嘅情況都會出現嘅。因為始終個氣嘅流動係比較大啲，或者係會令到我哋氣管比較敏感啲。咁然後要撳幾深嘅穴位要撳幾深，咁其實就冇話要撳幾深嘅，因為一般啦，我哋講就話你撳入去，你撳到你 feel 到有少少酸麻脹痛，或者話你撳落去有少少痛嘅感覺啦，咁其實已經足夠噶啦，因為始終每一個人嘅人體個體格都會有少少唔同，即係可能話。我嘅體格係比較瘦弱啲嘅，或者話你嘅體格，或者有啲人嘅體格係比較肥身體係比較胖大少少嘅。咁每個人撳落去嘅個深度咧都會唔同，咁所以就你自己感受下啦。你撳落去覺得有少少感覺，有少少痛，或者話覺得誒你應該撳到落去骨頭嗰度都冇乜。都 OK 嘅話咧，咁就足夠噶啦。咁所以頭先我哋介紹嗰6個穴位啦，其實都係屬於一啲比較安全嘅穴位嚟嘅。咁一般就唔會話，就算話你撳得太深或者係撳得太大力都好啦，都唔會產生一啲太大問題嘅。咁當然啦，如果話你自己喺其他地方見到一啲穴位，咁你就要自己去衡量翻，或者話自己問翻自己相熟嘅中醫師去處理翻啦。有咳係咪唔可以食蜂蜜，或者話生果係咪需要熱食？係啦。咁蜂蜜咧就係屬於一啲比較潤肺嘅一個食材。咁如果我自己就覺得啦，同埋因為始終蜂蜜係比較甜啲，咁所以如果你係比較咳或者話有痰嘅時候咧，甜嘅食物啦、食材啦就盡量少啲，咁就會好少少嘅。因為如果太多甜嘢嘅時候咧，其實都會令到個痰嘅多少咧係會再產生多啲嘅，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如果話你自己覺得自己個喉嚨係比較乾燥啲，而想食即係飲用少少或者係食少少蜂蜜咧，我就會建議即係你落個份量咧，就係落到好似冇落到嘅一個程度。係啦，即係你將少少蜂蜜加落去一杯水入邊，誒加落去飲落去，你好似覺得冇飲過有蜂蜜呢個甜度喺度咧，我就覺得 OK 啦。咁生果係咪需要熱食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嘅講法。
因為始終生果咧係屬於一啲涼性嘅食物嚟嘅。咁啊，無論你係邊一類型嘅食物啦，咁多數大家都可能會食一啲蘋果啊、橙啊、梨啊之類嗰啲，咁偶爾可能會食一啲榴蓮呢啲比較溫熱少少嘅食物。咁但係就要睇啦，因為我哋講就話生果係屬於一啲涼性嘅食物啦。咁如果你個體質或者話個疾病嘅症狀係屬於一啲寒涼性嘅時候咧，咁你再去食一啲涼性嘅食物就會比較冇咁好。咁所以有啲醫師其實都會建議將即係啲水果啦，去用一啲熱水咧去淥一淥佢。咁而我自己個角度咧就係、起碼你唔係喺雪櫃啱啱攞出嚟嘅。個溫度係室溫嘅，咁就都 OK 嘅，係啦。咁當然亦都要睇翻你自己嘅體質啦，究竟適唔適合食一啲唔同類型嘅水果啦。即係可能話，火龍果佢有少少瀉下嘅，潤腸通便嘅，佢係屬於一啲比較比較涼啲嘅食物嘅。而香蕉佢都係屬於一啲比較涼性嘅食物。咁可能話香蕉其實都有分四大類啦。香蕉、大蕉、牛奶蕉、皇帝蕉咁樣。咁呢四種嘅香蕉咧，其實都係皇帝蕉咧就比較平和啲，而另外嗰三種咧就比較寒涼少少。咁所以食嘅時候咧，咁你就要自己留意翻啦。中藥噴霧可唔可以改善咳喘？應該市面上冇乜中藥嘅噴霧係有喺市面上發售嘅，咁所以就基本上大家都買唔到任何嘅中藥嘅噴霧，係啦。咁但係我哋如果你話想用一啲嘅蒸氣啦，即係可能話用一啲即係有啲簡單嘅成分啦，就 let's say 可能話你用一個盤去裝住一啲熱水，或者話你透過一個蒸汽機。將一個熱力去噴霧出嚟，咁呢個熱力呢個蒸汽咧就可以舒緩我哋嘅氣管嘅收縮嘅，咁佢就可以令到我哋嘅咳喘咧就可以改善啲。咁但係大家就要留意翻呢個蒸汽呢個噴霧嘅溫度，因為如果太熱嘅時候咧，咁你可能會個面部啦會受傷。咁所以你就自己去拿捏一下呢個溫暖嘅程度啦。咁然後寒痰可以食啲乜嘢？寒痰係意思即係話啲痰係比較清晰啲、白啲，或者話水即係比較稀冷冷少少嘅。咁我哋中醫咧就係寒者就要熱之，係啦。咁熱者咧就要寒之。咁意思即係話寒痰咧就要食一啲暖性嘅食物啦，係啦。咁好似我哋頭先講到寒痰啦。係啦，即係呢個寒痰啦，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比較溫性嘅食材啦，叫做可能話係用一啲薑啦，即係唔用中藥嘅時候，咁食材就可以用一啲薑啦，或者話係即係簡單啲嘅可樂煲薑都可以嘅，咁甚或至陳皮啦，呢啲都係一啲常見嘅一啲食材。咁有朋友仔咧就講到話，即係夜晚瞓覺嘅時候先會覺得咳，但係冇痰，咁係咪都係屬於寒咳嘅一種咧？我自己就覺得偏向有機會係寒咳啦，或者話燥咳都有機會嘅。咁因為始終呢兩個咳嘅症狀啦，都係屬於偏向夜晚嘅時候會咳得比較嚴重啲，或者話明顯啲。而寒咳嘅痰咧就會比較清晰啲，或者係有泡泡嘅。咁而燥咳咧個痰咧就冇咁容易咳出嚟，但係佢都會覺得有痰喺個氣管入邊嘅。咁但係具體嘅情況都可能要睇返你身體嘅其他嘅症狀，先可以真係分辨到佢係屬於一啲寒咳定係燥咳。
咳可唔可以食魚？係啦，咳可唔可以食魚？咁咳可唔可以食魚咧？又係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即係話意思即係話咳魚咧都係屬於一啲喺生活喺海或者河或者湖入邊嘅啲食材。咁佢哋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即係喺個水底入邊生活咧，因為水個溫度咧就比較低啲，就比較寒涼啲，咁所以咧魚咧都係屬於一啲比較寒涼嘅食物嚟嘅。咁所以就唔太建議黑咧就食魚，係啦，有一類型人嘅講法。咁我自己就覺得魚咧就問題就不大嘅，不論佢係河魚、海魚都還好嘅，係啦。晚上乾咳咧可以點樣處理？係啦，乾咳咧始終係屬於一啲真係喉嚨比較乾燥少少嘅情況，咁跟住就會覺得喉嚨比較痕啲，有啲唔舒服，跟住就咳出嚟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因為嗰個即係可能話空氣濕度啦，同呢個冷氣都會有啲關係嘅。即係特別香港咧，如果話到4月份之後啦，個溫度咧就會開始升得比較高啲，咁大家可能就會開冷氣，咁就容易啲咳嘅一啲情況。咁喺乾咳嘅時候咧，咁啊集中要注意個溫度啦，同埋濕度。咁啊，如果話可以嘅話咧，咁啊加個加濕器，令到個空間嘅濕度可以提升少少咧，咁就會好啲啦。然後就有人講到話，即係呢個咳嗽痕嘅引起嘅咳嗽咧，即係喉嚨痕嘅咳嗽，係咪屬於寒咳咧？多數係嘅，咁但係亦都同頭先上面有一題講到啦，啊都有機會係燥咳嘅，係啦，咁所以都未必話係完全係寒咳，咁所以就要睇返你嘅其他嘅症狀先會知道。跟住我哋答埋呢個最後呢一個問題啊，係啦，咁啊有人講到話怕凍啦、鼻涕清啦，但係咳咧就咳唔到出嚟。要睇一睇啦，因為怕凍咧就始終睇一睇你會唔會係屬於一啲叫做氣陰虛嘅一啲表現啦，定係真係屬於一啲叫做風寒嘅一啲表現。咁鼻涕就比較清晰啲，咁就正常就應該係屬於一啲比較怕凍啲嘅一啲情況，咁就有機會係寒邪啦，或者話係一啲肺部嘅陰虛嘅一啲表現。咁所以喺呢兩個情況其實都未必話太過肯定係，即係我自己個角度就未必係太過肯定係屬於一啲寒邪啊，定係屬於一啲身體虛弱嘅一啲症狀。咁所以就係話，如果真係啲咳唔出痰嘅話咧，咁其實有時真係未必咳到啲痰出嚟嘅。咁啊，可能話透過飲啲暖水啊，睇睇可唔可以令到個痰可以稀釋少少，咁而咳到出嚟嘅。係啦，咁最後啦，咁上邊亦都有人問到話，我哋呢個講座究竟係可唔可以喺其他地方度睇到咧？可以嘅，咁我哋遲啲學院咧係會將我哋嘅講座咧係會上載到我哋學院嘅YouTube 嘅頻道啦。咁到時大家係可以到 YouTube 嘅頻道去收睇嘅，或者話大家可以喺我哋大學自己嘅網頁入邊啦，都會有一個頁面咧係可以睇到我哋之前或者話今日嘅一啲講座，咁大家都可以到時咧係可以去翻相關嘅網頁啦，去睇翻就 OK 噶啦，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咁啊多謝晒大家嘅參與，係啦。